咁佢哋就係通過嗰啲微信啊，微信嗰度上面有一啲唔知係咪叫搖一搖啊定係咩咧？附近的人啊，呢個叫做你搖完之後，附近啲人彈出嚟㗎啦。你試過，你講嚟聽下。我就好耐之前咧研究過呢個功能嘅，係咁啊，因為佢突然間彈呢個功能啊嘛，咁咧就然之後側邊有啲人咧會彈出嚟，可以同佢傾偈嘅，係。即係同啲陌生人去來往啦，咁樣。係。你阿媽冇叫你唔好咁嘅咩？係，我阿媽冇，因為佢唔知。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又喺我身邊嘅就係有我嘅師傅翁律師。我隔離咧就阿琪啦，楊運峰律師。咁啊，今日我哋要講一個案件咧，就比較特別嘅。咁原因咧就係會咁樣，呢個案件就會引發到一個香港仍然係未有嘅法律。咁而呢個未有嘅法律咧，就有啲荒誕離奇嘅，即係點可能冇咧咁樣。咁其實點會發現呢方面嘅漏洞嘅咧？就係喺上一次我哋嗰個稅務大樓藏屍案入邊啦。咁我哋中間咧就做一啲資料搜集，就發現咧嗰個兇手嘅朋友係俾警察盤問嘅時候咧，佢就承認佢係幫手搬個屍體。咁亦都咧有侵犯過個屍體。咁有啲性行為嘅嘢侵犯個屍體，咁其實嗰個講法咧就話警方話俾佢聽，如果你認罪嘅，或者你幫我哋提供消息做污點證人咧，我就唔告你侮辱屍體罪，亦都唔告你妨礙落葬罪。咁喺呢一點咧，我哋就開始就侮辱屍體罪好似冇見過法律上面有嘅喎。咁咪跟住再睇，咦，奸屍咁又有冇罪咧？咁樣。咁於是引發咗我哋咧就係做一啲法律上面嘅資料搜集，就發現咗香港竟然咧係冇呢方面嘅罪行嘅，即係個警察用一個冇嘅罪人嚟嚇佢，係咁樣講啦。咁但係妨礙落葬係有嘅，咁但係咧侮辱屍體咧就係冇嘅。咁甚至乎奸屍都冇嘅，因為侮辱屍體係包括你用其他嘅方法侮辱啊嘛，鞭屍啊，將佢裸體示眾啊，呢啲都係屬於侮辱嘅。咁莫講係侮辱冇啦。甚至乎係發生性行為都冇，咁呢個咧喺2019年我哋香港法律改革委員會入邊咧提出過，係希望要做出改革嘅。咁我哋喺講完呢個故仔之後咧，我哋會分析下呢方面嘅法律嘅。咁今日要講嘅案件咧就係2014年，我哋好多人會叫做屍影案。咁案中嘅受害人咧，當時係只係得15歲零8個月嘅啫，係一個兒童嚟嘅。咁而點解會咁樣講咧？就係因為呢個女仔咧好不幸咧，亦都係俾個兇手咧係奸屍咗嚇，咁啊起碼超過1次嘅，即係2次至少嘅奸屍。想再帶出一個信息嘅咧，就係呢個案件發生咗之後咧，好多眾說紛紜嘅，甚至乎有人咧就去批評嗰個死者個私生活，話呢一個死者咧係一啲援交嘅女子，咁所以就得呢個下場。咁我都好希望咧，直至今次嘅報導咧，講翻清楚咧。個女仔係冇做錯任何嘢嘅，佢只不過係想賺少少外快，咁就落咗落呢個魔手嗰度嘅。咁 Martin，不如你講下個故事出嚟。好啊，首先就係2014年啦，12月9日，咁咧就喺砵蘭街嗰個垃圾站咧就如常嘅，咁朝頭早8點幾咧有個清潔工人咧就叫娟姐嘅，咁咧嗰一朝咧就都有個男人咧就問佢借個手推車，咁佢借咗俾佢啦。咁過咗15分鐘後到咧，呢個男人咧又推翻一袋紅白藍膠袋翻嚟咯。咁咧佢都唔覺得咩特別嘅。咁啊，佢問佢邊度掉垃圾係點掉啊？掉去邊度好啊？咁啊指住一啲好大嘅啲垃圾嘅有碌嗰啲箱咧。咁啊你可以掉入去裏邊啦。咁個男士咧就拉個紅白藍膠袋想掉入去，但係掉唔到啊，因為咧好重啊。咁咧阿娟姐好心啊，同佢一齊幫手咧，就將呢個紅白藍膠袋咧就掉落去個垃圾箱裏邊啦。但係咧，娟姐咧，等呢個事完咗之後，咁佢就還翻架手推車啦。咁跟住後來咧，娟姐就覺得好奇咯，因為可能喺幫佢手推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呢一個紅白藍膠袋咧，其實係有少少軟腍腍嘅。咁佢當時係擔心咧，唔知係咪有人將嗰啲死咗嘅狗啊、貓啊呢啲咧就抌咗佢咁去棄置。咁於是佢就好奇，佢就打開個袋睇，佢就攞把生果刀，即係去解開個袋入邊。就打開咗個袋時候，見到入邊咧就好多層嘅黑膠袋嘅。咁佢就攞把生果刀解開一層一層，係咁解到最後邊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入邊咧就有個頭，一個頭係一個頭髮係睇到個後背頂嘅。
然後就個頭髮染咗髮嘅。嗯，咁嗰陣時佢就開始好驚啦。係。咁但係佢都唔肯定係咪一定係一個死人。咁於是佢即刻就通報佢上司，因為翻到嚟之後就見到係一個死屍嚟嘅一個女仔。咁佢發現嘅時候咧，佢就係點樣咧？嗱，嗰陣時嗰個屍體嘅狀況咧，就係屍體嘅口同埋鼻咧，都係俾一啲黑色嘅膠紙咧就遮住咗、黏住咗嘅。咁咧個頸部咧就係有好多條索帶索住咗，嗰啲膠嘅索帶。咁咧就亦都咧，佢就好似一個 BB 嘅狀態，即係雙手咧捲咗喺嗰度。捲咗喺度，就咧個雙手咧就係右手腕去到手踭嘅位置咧，係貼住兩邊頭咧遮住咗塊面嘅。咁咧就好明顯啦，就即刻係報警啦，見到咁嘅情況。咁佢被發現嘅時候咧，佢下半身係赤裸嘅嚇，佢上半身咧就係着住吊帶衫咁樣，咁就有少少衫着嘅，咁但係下半身係赤裸嘅。咁而咧當然法醫就即刻去到現場啦，去到嘅時候咧就發現呢個女仔咧，其實個頭啊、面啊、周身都好多傷嘅，咁尤其是個頭咧就俾人哋係用硬物咧係剝咗好多下嘅。咁但係雖然係咁樣，初步證實咧佢都係死於窒息嘅。一係咧就係俾嗰啲膠紙黐住個口鼻，咁樣就焗死。一係咧就係俾頸部嘅索帶咧就勒死嘅，即係都但係一定係死於窒息嘅啦。咁即係可以開估俾你哋聽咧，就係咧係索帶勒死嘅嚇。咁因為咧當時個兇手雖然係有用嗰啲膠紙啊，但係勒佢唔死嘅，最撈尾係用索帶勒死嘅。咁好啦，咁知道咗咁多嘢啦。咁個捐者咧，亦都係好容易咧就可以講得翻清楚，佢見到嗰個搬垃圾，即係佢哋借手推車或堆垃圾嗰個男人係咩樣嘅？咁啊年紀大概都係30-40歲。咁然後咧就亦都係報警嘅時間同埋佢棄置屍體嘅時間係好短嘅，係幾個鐘頭嘅啫。咁所以咧警方好快咧就會喺四周圍嗰啲天眼啊，譬如四周圍啲酒店啊、便利店啊嗰啲嘅閉路電視嗰度咧，就可以跟得翻呢個人。倒翻還原翻佢究竟喺咩地方行，點樣行過嚟呢度嘅？咁好快咧就去到佢最後嗰個位置啦。係，即係佢自己住所嗰度啊，就係一個金芳街嘅佢住喺，咁咧就上去咧，好快拘捕咗佢啦已經啊。咁但係咧，除咗即係跟蹤佢去最後嗰個位置啦，咁其實咧當時咧警方拘捕呢個兇手嘅時候咧，佢叫做劉章輝啊嘛，係嘛？係。拘捕呢個劉章輝嘅時候咧，基本上已經喺好短時間入邊掌握晒佢成個行程㗎啦。即係佢由邊度通過廣東道啊，點樣行過係咪花園街？即係總之佢行嗰條路徑將嗰個手推車由邊度開始推到去垃圾站。咁然後去完垃圾站之後，佢又再去咗咩地方咧？其實因為香港已經有晒閉路電視啊，咁所以啲天眼咧已經係成個過程出晒嚟㗎啦。咁一陣間就會講咧，佢嗰個屍體喺邊度出嘅。咁但係咧拉佢咧，的確就係佢住嘅唐樓嚟嘅。咁佢住嗰個地方咧，就係金芳街一個唐樓嘅單位喺旺角嚟嘅。咁佢其實就知道佢嘅身份啦，佢就係已婚嘅，亦都咧同太太同埋外母就一齊住嘅。咁個地方咧其實係佢外母嘅，佢寄居嗰個地方嘅係。嗱咁但係佢又唔係話自己冇物業嘅喎，佢有另外一個物業嘅喎。咁佢就喺結婚之後啦，咁佢就自己買咗個物業，咁啊就俾啲首期落去，咁啊應該係要供嘅。咁佢咧就搬咗去外母嗰度住啦，同埋老婆搬咗過去。咁佢嗰個自己嘅自置嘅物業咧就係攞嚟出租嘅。咁嗱呢一度咧就都要講翻啦。咁佢為咗要供呢個物業啦，佢買咗一個物業之後咧，其實佢係好努力咁去工作嘅。咁亦都因為咁樣咧，可能係形成咗好多個問題。佢做幾份工就係要嚟供呢一個嘅物業。咁後來咧就令到佢咧就壓力非常之大。咁到最撈尾佢亦都冇辦法同佢嗰啲同事咧相處。咁啊佢好似曾經喺呢個匯豐銀行金庫嗰度做過嘢嘅。係，佢通常都係做保安工作嘅。但係佢咧就5尺爭半寸嗰種嘅喎，即係佢好矮嘅，又好瘦嘅。咁咧就成日都俾人嘲笑，咁亦都同啲人合唔嚟，佢冇朋友嘅。咁所以咧就喺呢個咁大壓力嘅情況之下，佢要供樓，佢冇辦法可以成日轉工。咁就所以咧就出現咗好多狀況。咁案發之前幾個月咧，佢已經係躺平㗎啦。佢已經係辭晒職㗎啦，乜都唔做㗎啦，就將所有嘅揾錢嘅工作嘅責任咧，就俾咗佢老婆嘅。佢突然間話佢係性情變咗好古怪，突然間拒絕上班，躺平屋企，咁咧財政咧全部都係由太太啦同埋佢外母咧負責嘅。
即係無可否認啊！呢個時候咧，其實佢個情緒啊都係產生咗一啲問題嘅。咁但係個問題有冇咁嚴重？係咪嚴重到佢係可以為所欲為去殺人放火都冇罪咧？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呢個案件要講嘅一個元素嚟嘅。咁好啦，咁佢就同個太太對佢好好嘅，咁啊個冇人俾壓力佢嘅，即係屋企嗰度。咁佢太太都甚至乎同佢講咧，揾錢多少唔緊要，最緊要你安全啊，最緊要你唔好令我哋擔心，咁就可以噶啦。咁佢咧亦都個太太每日朝頭早翻工。咁嗱呢一個呢個叫做兇手啊，你都要留意下幾樣嘢嘅，就係話咧佢咧成日都有個口頭禪咧，就叫做唔好嘥嘅。係。即係咩都係唔好嘥嘅，OK。咁好啦，咁啊講翻成單嘢點樣起嘅咧？成單嘢咧就係咧喺個 WeChat 嗰度起嘅。咁呢個15歲嘅小朋友咧，即係呢個女仔啦。咁佢個名咧，佢即係有個名叫小 B 嘅。佢真名叫郭慧明啦。咁佢就係15歲8個月啊嘛。咁佢就爸爸咧就任職呢一個裝修工人嘅，媽媽咧就家庭主婦嚟嘅，佢有個妹嘅。咁咧，佢自己係據報咧就係一個中泰混血兒嚟嘅喎。即係爸爸係中國人，媽媽係泰國人。應該係咁樣嘅情況啦。其實佢成績一啲都唔差嘅喎，呢個女仔。佢喺葵涌一間 Band 1嘅英文中學嗰度讀書嘅喎。係。即係據老師啊同我講咧，佢品行啊、學業啊都唔錯添嘅。本來咧就升中4冇問題嘅。佢攞個獎添㗎喎嗰陣時。佢攞個好似朗誦比賽嘅獎添㗎。仲識寫詩㗎，佢嗰陣時仲寫咗個叫做肥爸爸嘅故事啊，即係攞手寫7言詩啊。咁咧仲話佢自己嘅爸爸係好愛個爸爸，即係有天分㗎。咁結果後來升中4㗎嘛，係嘛？係啊，本來佢升中4，但係咧佢突然間自己就走去退學喎。咁咧因為咧佢有一個興趣啦，其實叫做，因為呢家年青人都好流行㗎啦，就叫 cosplay 啊嘛，即係扮一啲漫畫裏邊嘅人物啊。咁咧就通常譬如啲頭髮染咗啊，整啲好特別嘅化妝啊，着一啲好似童話入邊嘅衫啊咁樣。咁佢咧嗰陣時雖然話佢唔讀中4，但係佢都有返學校度咧，叫學校幫佢寫紙啦。佢想讀專科嘅咁樣。咁唔係一個唔叻嘅女仔，而且佢識好多話嘅。佢除咗英文、中文都唔錯之外咧，佢仲識泰文啊，佢仲學埋韓國話啊、日文啊咁樣去符合佢嗰啲 cosplay 啊、嗰啲嘅扮演啊咁樣。咁好啦，咁佢咧喺案發前嘅大概一段時間咧，其實佢已經揾到嘢做㗎啦。佢就喺一間咖啡室嗰度做嘢嘅，做侍應嘅。咁嗰啲咖啡室亦都係啲好新潮嘅咖啡室啦，都好歡迎你着嗰啲 cosplay 嘅衫啊。叫女僕咖啡室啊，我冇去過啊，咁啊唔知係乜嚟嘅。香港有女僕咖啡室㗎咩？咁呢個案情就有啦，直頭，即係會着到係咪好似女僕咁啊？古歐洲嗰隻嘅顏色嘅 style 嘅女僕咁樣樣。係咯，即係咁就成個人啊，所有嗰度嘅顧客啊，或者係嗰度職員啊，都要代入咗去一個漫畫嘅場景咁樣啦。咁咧，而佢嘅僱主都講佢認真工作嘅。佢哋都好願意請佢嘅。咁有其他好多以前曾經同佢接觸過嘅人啦，包括一間咖啡室好中意想請佢，但係因為佢太細個冇請佢，亦都有啲咧係請咗佢嘅，等緊佢去返工。新嘅公司都有講嘅，咁即係其實個女仔係好嘅，即係好女仔嚟嘅。佢有個男朋友嘅，佢男朋友咧就叫做阿樂，大佢少少，咁兩個關係非常好。咁而阿樂咧喺佢過身之後咧，亦都有講好多對佢悼念嘅説話嘅。咁阿樂咧都好傷心啦，喺 Facebook 嗰度咧都留咗好多言咧，令人哋好感動嘅。譬如咧，佢話咧對唔住啦，佢係冇做到男朋友應有嘅責任咧，冇好好保護到小 B 啊，其實個花名叫做啊。咁咧亦都咧話咧佢係一個完美嘅女朋友啦，亦都咧可以咧忍耐到佢嘅脾氣啦。咁咧就佢會咧唔會忘記小 B，亦都會咧將佢嘅物品保存起嚟咧，就永遠紀念佢嘅。咁呢個完美女朋友咧，亦都令我哋其實相信咧，其實呢個死者咧，佢係一個比較忠誠嘅人嚟嘅。佢點解會俾人殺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個兇手係想同佢發生性行為。佢自己本身應該係有咗男朋友，再加埋咧佢唔係賣身嘅，所以佢係極力反抗。佢因為呢個極力反抗咧，所以導致咧係俾人殺死嘅。咁呢個我諗即係要講明，因為好多人都有啲污蔑呢個死者，就話佢點樣去做援交。咁其實咧佢係做私影嘅。咁因為咧佢好識得裝扮自己啊，做嗰啲好得意嘅卡通人物啦。咁所以咧就有啲叫龍友嘅人啦，即係嗰啲係拍照片嘅發燒友啦。咁佢哋咧除咗拍啲花鳥蟲魚之外咧，亦都中意拍一啲好得意嘅女仔或者靚女咁樣。咁佢咧就係做呢啲私影啦。咁而家呢啲私影我唔知仲有冇啦，但係講緊2014年嗰段時間，10年前咧，其實好興嘅。咁有陣時甚至乎係幾個發燒友咧，就請一個女模特兒咧，就一齊去拍攝咁樣。我諗仲有嗰時行街啊、公園啊，見到咧
有一班人攞住啲相機就影住一個 model 嘅人嘅，係咁咧就轉嚟轉去啊，搞幾個鐘啊，咁我諗係私影活動嚟嘅呢啲。係啦，咁佢哋會着嗰啲漢服啊，着好多唔同嘅服裝啊，咁樣就即係都幾好睇嘅咁樣。咁呢啲咧私影嘅模特兒咧係有收費嘅，可以收費嘅。咁好多時都係幾個價錢。咁但係呢一次咧發生嘅情況有少少唔同啦，就係一個龍友，即係一個攝影師去請一個私影嘅女仔。咁佢哋點認識嘅咧？咁就係2014應該係咪2014年啊2014年12月3號啊，應該係嗰段時間。咁佢哋就係通過嗰啲微信啊，微信嗰度上面有一啲唔知係咪叫搖一搖啊定係咩咧？附近的人啊，呢個叫做你搖完之後，附近啲人彈出嚟㗎啦。你試過？你講嚟聽下。我就好耐之前咧研究過呢個功能嘅，係咁啊，因為佢突然間彈呢個功能啊嘛，咁咧就然之後側邊有啲人咧會彈出嚟，可以同佢傾偈嘅，係。即係同啲陌生人去來往啦咁樣。係。你阿媽冇叫你唔好咁嘅咩？係，我阿媽冇，因為佢唔知。係，就係呢個又要講下啦。嗱，呢個到時嘅法官咧，其實講咗好大篇啊。我哋呢個判詞啊入邊啊，差唔多後邊有大半頁紙咧，都係講緊阿媽唔知啊。呢啲係要講啲細蚊仔嚇點樣墮入圈套啦。咁呢兩個人咧，即係呢個兇手同死者咧，都係通過微信度識嘅。咁後來咧就講就不如你俾我影啦咁樣。咁佢就有問個死者你有幾高幾重啊？有問呢啲嘢嘅。咁後來咧就約好咗，咁啊5日識咗5日嘅啫。約好咗5日之後，12月8號係咪嗰陣時？應該3號識，咁就約咗佢咧，就去朗豪坊嘅。咁當時咧就講咧，就要佢着嗰啲靚衫啊去影相。咁佢就都有問我帶咩衫嚟或者點樣。咁個兇手咧就話唔使啦，我同你去朗豪坊嗰度買啦，我哋去揀啦咁樣。咁但係咧個死者都有帶咗一套嘅，帶一套聖誕節嘅嗰啲服裝嘅。因為嗰陣時近聖誕啊嘛，你諗下12月8號，係咪12月3號識嘅？咁佢帶嗰啲聖誕服裝都好合理嘅。咁於是咧，佢哋就去咗朗豪坊啦。咁啊，跟住點咧？跟住呢個兇手咧，就帶呢位小 B 咧，就去嗰個內衣店嗰度嘅咋，就揀咗一件咧性感內衣咧，就話要買咗佢，俾佢到時着嚟影相嘅。咁啊，小 B 咧就即時拒絕嘅。嗱，咁我哋見到咧，其實佢唔係嗰隻話咩嘢都影嘅人啦，已經啊。咁而且個小 B 拒絕咧，都拒絕得好得體嘅。佢冇話點嘅，佢就話咧：我皮膚敏感嘅，呢啲有花邊嘅嘢，我着咗會唔舒服嘅，即係我好敏感唔着得，咁就唔買啦咁。咁但係嗰陣時嗰個兇手身上面袋住6000蚊嘅，即係唔知打算攞住呢6000蚊咧去同佢買啲乜嘢，或者有咩打算咁，但係其實都有啲古怪嘅，袋住咁多錢，或者會唔會話到時俾多啲錢佢，叫佢做一啲不道德嘅行為嘅，即係佢袋住呢個6000蚊嘅。而個私影嘅價錢咧，其實唔貴嘅喎，唔貴嘅，其實係500蚊2個鐘，咁咧仲講好條件嘅。中間咧唔該俾半個鐘啊，我咧休息下嘅。個女仔要休息半個鐘，咁其實呢啲嘅價錢你睇到咧係即係2個鐘頭嘅影相係一個市價嚟嘅，即係唔係話收佢好多錢，同佢做啲不道德嘅行為，冇呢個情況嘅。咁好啦，咁去到嘅時候咧，小 B 就發現咧，去邊度影啊咁樣，相機咧咁樣，咁嗰個兇手好精嘅，話俾佢聽我唔會帶住個相機嘅喎，因為我點知你會唔會甩我底㗎？點知我嚟到嘅時候會唔會你唔嚟㗎？咁所以我冇帶到相機出嚟。咁佢咧就用咗呢個方法。咁呢個法官都有講嘅，佢係特登用呢個方法咧，就個女仔上佢屋企嘅。咁咧跟呢個兇手翻屋企咧，其實咧要有一段路行嘅。咁咧就包括咧個唐樓嘅樓梯啦。咁裏邊咧其實咧喺到時喺法庭度咧，亦都播咗呢個 CCTV 嘅片段出嚟嘅。咁見到咧，其實小 B 都唔係話冇警戒心嘅。佢臨入門口之前咧，佢係行得好慢啦。即係咧，嗰個兇手行前，佢後邊跟好遠下嘅。去到門口咧，佢都仲諗咗10秒喎，先至慢慢行入咗去呢個兇案嘅現場嘅。咁點解會有 CCTV 咧？就因為咧，其實呢個兇手嘅單位俾人淋過紅油㗎。咁應該係爭人錢啊呢啲咁啊，所以咧佢就裝咗個 CCTV 喺嗰度。咁學阿楊律師話齋咧，其實個女仔係諗咗10秒鐘先入去。咁當時喺法庭上面，大家都睇到呢10秒鐘，即係其實佢生死嘅關鍵。如果佢當時冇入到去嘅話咧，成個故事都唔同。佢就等咗10秒鐘，10秒其實如果你睇唔係一個短嘅時間嚟嘅，即係佢企喺嗰度諗咗一陣，最後佢都入咗去。其實呢個真係令到人哋心碎啊！咁佢入咗去啦。嗱，佢再出翻嚟嘅時候咧，係1個鐘頭。佢入邊係少過1個鐘頭嘅。喺呢一個入邊1個鐘頭少過1個鐘頭嘅時間咧，佢已經俾人殺咗㗎啦。咁入邊發生咗咩事？咁我哋會講。佢出翻嚟嘅時候咧，係個身體已經係喺一個熒光綠色嘅2尺半大嘅一個旅行篋嗰度咁樣搬咗出嚟嘅。咁好啦，入邊發生咩事？Martin 你講啦。
咁小 B 咧入咗呢個兇案單位咧，咁其實嗰個兇手咧開頭咧都同佢有傾有講嘅。咁咧開頭就係同佢一個訴苦咁嘅講法啦，就係話自己工作好辛苦啊，同時嗰個叫做辦公室政治好犀利啊，佢自己如何身材矮小，成日俾人恰啊，做咩都得個做字啊咁樣，好似即係訴苦咁嘅形式啦。咁啊小 B 其實得個15歲嘅，點聽得明咧？我就冇所以就話咧，咁細個嘅細蚊仔，你跟住一個陌生男人入咗間屋嗰度，第一你唔知間屋入邊仲有冇其他人等緊你，係嘛？或者有啲乜嘢佢係擺定咗咩陷阱嚟等你踩落去，唔知。咁同埋你唔熟悉佢嘅性格，你唔知道有啲咩嘢講咗出嚟之後會抽起條筋噶嘛。咁佢呢兇手就講，佢就話講自己工作不如意。咁佢就話呢個女仔講咗一句説話，嗰句説話係一個叫做引發點嘅。呢個女仔就話啲錢易揾易散啊。即係佢話財來財去啊，啲錢容易揾容易冇咗咁樣。就呢句説話咧，就令到佢諗翻起以前咧喺工作嘅時候對佢唔好嘅人，蝦佢嗰啲人，就講咧就財來財散啊呢啲咁嘅説話。咁佢開始就癲起嚟啦。咁啊呢個係個兇手所講嘅。咁但係當然我哋覺得個版本就未必去係咁簡單啊。我覺得就應該係似係個女仔唔肯聽佢説話。佢話個女仔唔肯着嗰啲聖誕衫。其實講真，應該我覺得係陰間不遂似啲咯，係咪？佢應該係唔肯同佢發生性行為，而呢個兇手覺得咁大周章已經呃咗你入咗嚟我間屋入邊啦，係嘛？咁你又唔肯喎，咁仲有佢有時間限制嘅喎，因為佢個老婆同埋個外母咧要翻嚟噶嘛，佢就係得嗰2-3個鐘嘅啫嘛，所以佢一定要喺呢個時間度搞掂個女仔嘛。因為咧都似係咧，佢就係要求佢做一啲不道德行為咧，受拒絕咧而發生。因為之後咧，你見到佢其實係有對呢一個屍體咧進行呢個性侵犯嘅喎。咁同埋咧，佢話咧個女仔唔肯着嗰件聖誕衫，而因此而招來殺機。再加埋佢講嗰啲説話，呢個其實就唔合理嘅，因為個女仔係自己帶咗嗰件聖誕衫嚟，佢冇咩理由話係會唔着嘅咁樣。咁好啦，咁根據個兇手講就話個女仔講嗰啲嘢佢唔中意聽或者有啲嘢唔如嘅意，佢就攞咗個茄汁樽，於是就係咁剝過個女仔嘅頭。點解要攞個茄汁樽剝佢個頭咧？就因為佢話佢去想制服個女仔，或者佢想去箍個女仔，個女仔打翻轉頭。係啦。咁佢哋其實兩個咧個體型咧差唔多嘅啫喎。係啊，兩個因為嗰個兇手都矮噶嘛。係啦，咁所以佢就攞武器啦。咁後來咧就係攞個茄汁樽剝個女仔啦，剝咗好多下之後，個女仔即係俾佢剝暈咗啦。咁但係之前咧都發生好激烈嘅打鬥，係啊，咁即係點解佢講錯一句説話，你要去打佢或者要去點樣咧？我覺得呢個唔係好講得通嘅。唯一嘅講得通嘅方法就係話個女仔唔肯同佢發生性行為，大家拉扯。個女仔係極力去反抗，死都唔肯。咁於是咧就發生咗你扯我扯嘅問題啦。嗰個女仔嘅手指甲入邊全部都係個男人嘅 DNA。係，而且個男仔亦都個男嘅亦都係打得好犀利嘅。咁最後唔夠打，就攞個茄汁樽剝暈咗佢。剝暈咗佢之後，惡劣嘅情節就出現啦。佢咧就首先佢話咧就將咗個封箱嘅膠紙啊，就綁咗阿小 B 嘅雙手同埋手腕嘅，跟住咧又用膠索帶咧就咧箍住佢頸同埋捉火，即係呢個腳踭嘅位置啊。咁咧開始咧就覺得咧阿小 B 慢慢咧就靜落嚟啦。佢再用咧膠紙圍封晒成個頭同埋面喎，跟住再用膠紙圍封成個頭同面。咁咧佢又以小 B 咧當時佢就話咧已經係冇反應㗎啦。即係佢咁講法咧，就係話佢攞個茄汁樽剝暈咗佢之後，咁佢就用嗰啲所有嗰啲叫做捆綁嘅工具咧，就趁佢唔係點喐得嘅時候就捆綁佢。咁而咧喺呢個捆綁咗佢之後咧，咁其實佢係暈咗嘅啫，佢未死嘅。咁佢就攞咗呢個兇手就攞咗一個10全大補酒嗰啲嘅酒樽係飲過嘅，咁佢可能有啲咁嘅需要飲呢啲補酒。咁啊飲剩嘅咧就將呢啲酒就灌入去死者嘅肛門嗰度，灌入嗰個女死者嘅肛門嗰度。咁咧就用呢種，因為有個講法就係話，如果肛門吸收酒精咧係快啲嘅，咁佢想整醉個女仔嘅。咁為咗唔俾嗰啲酒流翻出嚟咧，佢就仲揾咗一個藥樽嘅塞咧，白色嘅咧就塞住嗰個肛門。嗰個消毒藥水樽嘅質啊，係啦，就塞咗喺入邊。咁然後咧個女仔就醒翻，醒翻之後咧佢就將嗰啲酒咧就喺個喉嚨度灌落去。咁佢就認為咧佢想灌醉個女仔，令佢失去知覺。但係個女仔就冇醉到，咁佢就覺得好驚訝，點解個女仔咁都唔醉嘅？咁於是咧又發生咗好激烈嘅掙扎啦之類咁樣嘅嘢啦。咁後來佢就睇一個時間啦，佢個屋企人要翻嚟啦。
即係佢所以唔可以再擺個女仔喺間屋嗰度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呢個兇手自己承認嘅，就話佢為咗唔可以俾佢個太太同埋佢外母知道，佢就喺呢個時候勒死咗個女仔。嗱，呢個係冇得解釋嘅。即係佢點解要殺呢個女仔？唔係因為任何嘢，而係因為佢唔想佢屋企人發現佢呢個問題。即係後來佢所狡辯嘅所有嘢咧，其實我覺得唔合理咯。即係因為佢喺嗰分鐘，佢已經決定你必須要死啦。你唔死，我屋企人就知㗎啦。咁所以喺嗰度佢就勒死咗佢嘅。係啊。咁勒死咗佢之後咧，咁佢咧就擺咗個死屍咧，即係個屍體咧落去一個熒光綠色嘅2尺半長嘅一個嘅行李篋入邊。嗱，呢個行李篋點解會喺嗰度嘅咧？即係佢個解釋可以話佢屋企咁啱得咁巧有呢個行李篋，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喎，佢問過個女仔你有幾高幾重嘅喎。會唔會係一早已經有預謀嘅咧？同埋佢間屋咧唔淨止有行李篋喎，仲有紅白藍膠袋喎。紅白藍膠袋又有喎，係好奇怪喎。係嘛？即係嗱，因為我一陣間我哋會講到紅白藍膠袋喎，佢個行李篋又喺度，紅白藍膠袋又喺度。好啦，咁佢於是將個女仔擺咗落去嗰個熒光嘅綠嘅行李篋度咧，佢就帶個女仔出去啦。咁去邊度咧？佢已經預備好咗間酒店㗎啦。叫咩酒店啊？嗰度係叫豪伴酒店啊，喺廣東道嚟嘅。好近佢住嗰度嘅咩？應該可以拉篋去得到嘅地方咯。嗱，佢拉篋都唔容易啊，因為個女仔都有100磅咧，起碼。咁佢就要將個篋咧唐樓嗰度行樓梯落去啦，就噔咁落啦，因為有閉路電視睇到啦，就係咁撞嗰啲樓梯，就撞咗落去，中間仲有人搬嘢上嚟。佢仲要移開嗰個篋喺一邊。咁於是咧就從唐樓度帶咗個女仔就喺個箱嗰度咧去到個酒店。嗱，有個講法嘅當其時，嗰個講法就我唔知佢死咗㗎。嗱，好多版本嘅，因為佢到咁上下時間要狡辯㗎嘛。佢哋我唔知佢死咗㗎，但係去到酒店嗰度咧打開咧已經焗死咗入邊啦。咁呢個多餘嘅，因為第一個版本就已經講咗就話就想制止佢，佢驚屋企人翻嚟啊嘛，佢一定要殺死佢，唔係屋企人知啊嘛。咁而咧佢其實唔係將所有嘢都帶走嘅。佢咧有啲嘢留咗喺屋企嘅，即係佢將個屍體帶咗翻去酒店，但係咧個女死者有個背囊啊嘛。個女死者當時着咩衫㗎啦？講下。着一件黑色嘅外套褸啊，羽絨褸。跟住仲有條紅色短裙，一件吊帶衫，黑色嘅絲襪。咁咧，阿小 B 佢有個人物品嘅，包括咧，譬如人人都有手機啦，同埋佢個背囊啦。咁呢個兇手咧，個情節都幾惡劣喎。佢將人哋嘅手機咧擺落去一個保鮮袋，就擺落自己嘅雪櫃度，冰格雪櫃冰格嗰度啊。咁又將咧呢一個死者咧嘅手提袋啊，亦都咧塞咗喺個床邊度塞埋咗嘅啫。個情節點樣惡劣咧？因為其實佢當晚咧係同太太就瞓喺嗰張牀嗰度嘅。咁佢就係用嗰個牀嗰條罅就攞嚟塞咗阿小 B 嗰個背囊落去啦。咁好啦，咁個屍體喺呢個熒光綠嘅行李篋送咗去酒店之後咧，打開咗之後，佢就將小 B 擺喺張床上邊。咁擺張床上邊之後咧，佢係奸屍嘅。佢首先咧就係做咗肛交同埋性交兩樣嘢嘅。咁而咧佢仲講咧，佢將一張被幫佢冚好咗，當佢咧好似瞓咗覺咁樣。咁跟住咧佢就翻屋企去再整理一啲現場嘅嗰類咁樣嘅嘢啦。咁但係咧未翻屋企之前咧，佢就做咗啲嘢。你咪記得佢個袋度有6000蚊噶嘛？係啊。嗱，其實佢做咗咩咧？佢係走去想租房嘅，租地方嘅。有理由相信咧，其實最惡劣嘅情況咧，就係佢想保存嗰條屍啊。佢想擁有呢個死者個屍體耐好多好多。咁佢所以咧就走去揾人咧係租房，甚至係租一個係咪床位嗰類嘅嘢。佢係想攞嚟收埋個屍體嘅，佢自己講嘅同警察。佢想月租添㗎係。係啊。不過講唔掂個租嘅價錢，就覺得太貴啊。咁你殺咗個女仔，然後你就要將嗰條屍去揾個地方租咗佢擺喺嗰度，咁你話你攞條屍嚟做乜嘢咧？係咪？咁同埋你知道佢已經係2次嗱，我哋頭先所講，佢去咗嗰個將個屍體擺咗喺個酒店床上面，佢發生咗肛交同埋性交之後，佢出去處理一啲事情，包括想去租地方，失敗咗租唔成，佢覺得太貴，咁於是咧佢就再走翻去嘅時候，又再同呢個屍體發生性行為嘅。咁你話啦，佢想租個地方擺個屍體係為乜嘢咧？咁啊，大家自己諗啦，攞個屍體嚟做乜？咁不過咧，即係依家香港嘅法律咧，就係如果無端端攞個屍體俾你攞到翻嚟咧，而將佢叫奸屍咧，暫時咧係冇法律嘅制裁嘅。即係如果你係
妨礙落葬，佢有妨礙落葬嘅罪。嗯。咁但係如果無端端有個屍體出現咗，你又同佢發生咗呢啲咁樣嘅行為，咁咧係冇辦法告。咁所以呢個就係香港法律嗰個漏洞，係準備去改嘅，嗱就唔知幾時啦。咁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咁佢就發現就冇辦法租到地方啦。咁於是咧，佢又好唔想俾580蚊一日嘅房租，因為呢個兇手你會睇到其實好計較錢嘅。咁於是咧，佢就要將個屍體去棄置啦，因為佢唔想再俾580蚊啦。咁喺呢個時候，佢就發現咧，小 B 個屍體已經冇辦法再屈翻落去嗰個2尺半大嘅篋入邊啦。咁於是佢就走翻屋企咧，佢就攞啲紅白藍膠袋嚟啦2個。佢屋企又咁啱會有2個咁啱 size 嘅紅白藍膠袋嘅喎。咁佢唯有咧就買嘅咧就係買咗一啲黑色膠袋啦，有垃圾膠袋啦，亦都攞咗一啲紙皮啊。咁一齊咧就帶埋紅白藍膠袋咧，就翻咗呢一個酒店裏邊啦。係啦，咁佢咧就用嗰啲垃圾膠袋就包咗好多層，咁所以頭先咪講到阿娟姐要割開成6層嘅膠袋先至可以睇到個屍體嘛。佢就將個小 B 嘅屍體團團咁用嗰啲黑色嘅膠袋就包住咗嚇。咁啊紙皮咧就紙皮啊擺落去紅白藍膠袋嘅底啦，咁可以晾得好啲啊嘛。跟住咧將呢個黑色膠袋包住嘅屍體啦，就擺落紅白藍膠袋。仲要套2個紅白藍膠袋嚇，咁跟住然後就運去嗰個垃圾站嗰度，就我哋之前開始講嘅，就去嗰度棄置啦，咁就被發現啦。咁咧兇手咧棄置呢個屍體嘅時候咧，其實佢攞起咗一樣嘢嘅，就係死者嘅黑色外套。我哋攞起咗做乜咧？佢係送咗俾一名露宿者啊。係。因為個解釋嘅原因咧，就係覺得唔好嘥啊。嗱，其實咧即係講翻啲衣物啦，咁就好似阿 Martin 話嗰件羽絨褸咧送咗俾露宿者啦。咁但係個屍體被發現嘅時候咧，下體係冇着衫冇衫噶嘛。佢其實將佢嗰啲衣物咧係抌咗出去酒店嘅垃圾桶抌咗一輪噶啦。但係等佢抌嘅時候，見到佢羽絨褸係名牌嘅，幾靚嘅。於是咧佢又話唔好嘥，即係佢就送咗俾露宿者。好在冇攞翻屋企俾佢老婆咋。唉，真係。咁結果佢亦都後來咧就當我哋就知道佢跟住俾人拉咗啦。咁因為阿娟姐報警啦，警察7個鐘頭就已經破案啦，就去到呢個兇手嗰個金芳街啊。金芳街。金芳街嗰個唐樓下邊就拉佢啦。咁拉佢嘅時候咧，咁佢即刻就話：哎呀，我唔小心殺咗人，我好後悔。佢即刻認咗嘅。咁但係咧，對於奸屍嗰度咧，佢又係講嗰個唔好嘥喎。佢點講啊？嗱，佢呢句嘢我照讀啊，咁就係話咧，我鹹濕。個人咧覺得點都好似橫掂都係衰咗啦，我都咁嘅田地啦，好似嘥咗喎。咁咧，所以咧最衰就係自己鹹濕咯咁樣。即係呢個係佢對奸屍嘅解釋。佢就話咧，反正都已經死咗啦，咁啊唔好嘥咗佢啦。咁啊於是咧就咁樣做咗啦。咁而咧佢呢個其實法庭個判詞入邊咧，其實都有比較詳細去描述嗰個殺人啊、奸屍啊各種嘅情況。咁而我哋睇到咧。咪話佢喺屋企入邊嘅時候，佢就將嗰啲大補酒啊，佢中式嗰啲大補酒咧，係灌入去死者嘅肛門嗰度。咁而咧就擺咗個塞喺嗰個入邊嘅。咁法醫後來嘅報告咧就揾到咧，佢同佢進行咗肛交之後咧，佢將嗰個因為個陽具進入個肛門嘅時候，就將個塞更加向前推啊嘛。個塞係喺個死者個身體入邊咧，喺直腸裏邊10厘米嘅入到去。係啊，即係佢係冇攞翻個質出嚟嘅，個質係一路喺個死者嘅身體入邊。係啊，咁你可以見到嗰個案發過程係幾恐怖咯，同埋咧亦都個驗屍報告見到咧喺嗰個直腸裏邊咧有好多血跡，即係話咧其實係喺第一次將嗰個大補酒嘅樽啊夾硬塞入人哋肛門嘅時候咧，嗰陣時嘅死者當然係仲係未死啦嚇，先會有呢啲血跡出嚟啊嘛。係啊，佢個肛門有好多撕裂嘅咯。咁亦都咧就你睇到個判詞入邊都講咧，咁其實佢除咗將嗰啲大補酒塞入去肛門度虐待佢之外咧，咁捆綁咗佢之後咧，佢亦都係有向個死者咧生還嘅死者進行口交嘅。咁有問佢點解法庭嗰度點解你咁做咧？咁佢就話因為我鹹濕。咁就佢話due to literary 咁樣，佢喺個法庭嗰度係咁樣講嘅。咁所以法官咧，我哋都要講係施偉成施偉成 service。所以呢個法官咧，其實就聞風喪膽嘅，好多人你記唔記得啊？係啊，佢以前係主控官嚟嘅，佢係代表政府做主控官嘅。如果邊一個人遇到係 service 係施偉成咧，都驚到不得了，因為佢係好勤力，而且佢疾惡如仇，佢唔會放過任何一個細節。咁佢今次佢已經而家升咗做法官啦，咁係佢負責審嘅，咁所以係巨細無遺嘅。咁好啦，咁頭先我哋睇到咧就非常之情節惡劣啦。咁單案咧就去審啦，當然咁
都要講翻死者嘅父母好傷心啦。咁死者嘅媽媽咧應該就喺案發即係揾到屍體之後冇耐就已經去案發現場嗰度就拜祭啦。咁佢爸爸即係佢後來亦都有個男親友去認屍啦，咁都傷心欲絕。其實唔係一個唔乖嘅細蚊仔咯，即係佢係反叛啲。咁但係其實佢父親已經係提醒過佢去做呢啲影相，同啲陌生人影相好危險。其實咧就阿小 B 佢中意 cosplay 呢樣嘢咧，佢父母咧就唔係好中意嘅，不嬲都咁啊，同佢鬧過好多次交添。咁可能亦都因為呢件事，依家咁小 B 遇到咁大嘅遭遇咧，咁佢覺得好內疚、好傷心咯嚇。咁好啦，咁呢個兇手佢又點樣咧？咁佢咧就比較識得玩弄法律嘅。咁佢去到法庭嘅時候咧，佢拒絕用當值律師，乜嘢律師都唔要代表，佢亦都唔要自己私人有律師。佢就話咧你直接送我坐監就得㗎啦，唔使講咁多啦咁樣。佢頭一次嘅反應係咁嘅。咁但係跟住落嚟冇耐咧，佢就開始變啦，佢就開始揾咗律師啦。咁佢咧就用一個答辯理由咧，佢就話自己係精神病。佢就話咧，佢自己係精神失常，佢係唔適合咧去答辯嘅。咁嗱，呢個係點樣咧？嗱，我哋有兩種精神失常嘅情況啊。第一種咧就係案發嘅時候已經係精神失常啦，即係我殺人嘅時候我係癲嘅，我根本唔知我自己做緊乜嘅。嗰把刀落嘅時候，我以為我切緊麵包嘅啫。咁如果案發嘅時候殺人嘅時候係精神失常咧，係冇法律責任嘅，因為你係精神失常，就係冇殺人嘅責任嘅。OK， 呢個第一種情況。第二個情況咧，就係到審理嘅時候咧，你出現咗精神失常啦。咁所以咧，我就唔可以理解整個審訊嘅進行啦。咁我哋有6點嘅，一陣 Martin 會講俾你哋聽，嗰6點係點樣睇嘅。咁好啦，佢係拗緊第二樣，佢一陣都拗埋第一樣嘅嚇，即係而家我哋講佢而家啱啱開庭嘅時候，佢拗第二樣，佢拗自己咧係完全冇辦法答辯啦。我完全唔理解法庭入邊發生咩情況啦。咁佢就用呢個嘅理由咧，就去拗啦。咁佢就變咗唔使審啦嘛，係嘛？咁係咪唔使審咧？其實都唔係嘅喎。其實咧呢個位咧就係講佢幾蠱惑去處理呢個官司咧，牽涉到好多法律問題同埋程序，咁咧亦都牽涉到一啲精神醫生嘅專家嘅報告啦。咁咧可能呢個位咧留待咧下一集咧再詳細同大家討論好啲。咁冇辦法啦，本來我都想一集講晒嘅，但係因為有啲複雜啦，咁我哋下一次再翻嚟啦。最緊要係，如果你中意危險人物2.0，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